受個粉絲之託嚟拍呢一間啱啱放出嚟嘅星耀一期130平方全新嘅4房2廳2個洗手間嘅西南朝向嘅陽台，就喺入門口保安亭嘅第一棟嘅位置。所以嘅話，呢一個移動嘅26樓就顯得格外嘅比較方便啦，亦都係比較就近翻屋企啦。咁再嚟睇翻我哋呢個大廳，大廳呢度咧簡簡單單嘅裝修，佈置得起嚟咧，俾人哋感覺比較簡約舒服嘅。咁餐廳呢個位置咧係比較大嘅，因為佢呢度有贈送咗一個入戶花園嘅6人個餐台擺上嚟咧，裝埋呢一個餐邊櫃咧，你都會覺得呢個空間度係 OK。嘅廚房咧，整咗一個超級大嘅廚房嘅空間啦。呢一個廚房咧係將佢嘅生活陽台揼咗啦，所以嘅話你會覺得廚房係比較大嘅。呢一個業主可能係上咗年紀嘅裝修，所以咧佢個裝修風格嚟講咧有少少陳式嘅裝修風格，但係咧呢間屋裝修感覺上嚟講咧，佢係比較簡約形式嘅。只要我哋買上咗你中意嘅家私電器就可以噶啦。4間房入邊嚟講咧，有2間房都係向南嘅，同埋咧每一間房咧佢都冇裝到空調，同埋冇裝床嘅。咁3間房咧業主都係裝咗衣櫃噶啦，所以咧我哋買家私咧就比較方便啦。咁咧整間屋嚟講咧，呢個全新裝修西南向喺星耀一期咧，確實係比較稀缺，亦都係比較少嘅。如果你都喺度睇緊魚龍山嘅4房，你又想買一間平平地嘅4房嘅話，你不妨嚟睇呢間啦。全新裝修，亦都係唯一嘅一套全新裝修嘅4房放出嚟賣嘅，130方，一月只有嗌價106萬，當然可以傾價錢嘅。如果睇啱嘅情況下咧，隨時過嚟傾價錢。咁我係大方，咁公司就喺星耀一期樓下呢個德賢優選房呢度，更多詳細嘅分析，或者話你想睇更多魚龍山嘅房，你嚟揾大方啦。